消委會實測本港8個主要租借服務平台，發現7個平台出現導航位置失準同偏差問題，部分站點資料亦唔正確。都市人機不離手，流動充電器成為手機續命法寶。唔少人喺手機冇電嘅時候，就會到附近嘅租借點借充電器。嘅時候，你都要 scan 個 QR code。咁如果係啲電話冇電，真係去到開唔到機嘅時候，就可能做唔到呢個步驟，就借唔到充電寶咁樣咯。一個部分嘅最困難或者係最困難，我諗係還機嘅時候，因為好多時候都會好多滿咗嘅。多啲可以租借同埋還嘅地點，咁會方便啲嘅。消委會對本港8個主要平台進行48次租借同歸還實測，發現其中7個平台導航定位失準或資料不全，4個平台用特定地圖系統時表現就較穩定，5個平台部分站點資料唔準確，而同一平台相隔數個鋪位嘅租金半小時價格亦有唔同，差額介乎4蚊至7蚊。如果嗰個消費者咧係想夾價，佢都唔知嗰個平台收幾多錢咧，根本咧就冇辦法子咧去知道揾一個最理想嗰個平台嘅嚇。所以咧就佢哋亦都勸喻咗一啲平台咧，就係可以話佢哋嘅版面咧就已經係顯示出究竟個收費係幾多錢，希望都係清楚列出，咁令到咧消費者係多啲選擇啦。消委會提醒，平台標注嘅時間、地點可能有偏差。租借流動充電器前要準備備選嘅租借點。說在線記者黃家豪報導。